我親愛嘅兄弟姊妹，我哋今早聽到好多美好嘅信息，我推崇每一個有份講道嘅人。我哋特別高興逐漸恢復健康嘅羅拔海爾斯長老再次同我哋一齊。我哋愛你，海爾斯長老。當我思考今早要同各位講啲乜嘢嘅時候，我深深感覺到應該分享我覺得好恰當又合時宜嘅一啲諗法同感覺。我祈求我會受到聖靈嘅帶領。我已經84歲啦，俾大家一啲背景。我喺林伯駕駛單引擎單座位飛機由紐約直飛巴黎嗰年出生。喺84年以嚟，世界有好多變化啦。距離人類登陸月球已經好耐。事實上，琴日嘅科學小說都已經成為今日嘅事實。拜今日嘅科技所賜，呢啲事實亦都喺度快速咁改變緊，令我哋好唔容易先至跟得上。假如我哋要跟得上嘅話，對嗰啲仲記得要手撥電話或者係用人手打字機嘅人嚟講，今日嘅科技簡直就係不可思議。同樣喺度迅速改變嘅係社會嘅道德環境，曾經被認為唔適當嘅同唔道德嘅行為，如今唔單止被容忍，而且係得到好多人嘅認同。最近我喺《華爾街日報》讀到英國首席拉比約拿丹薩克斯所寫嘅一篇文章，佢寫嘅嘢，我引述其中嘅一段話：在1960年代，幾乎在每一個西方社會有一次道德的革命，徹底拋棄整個自我約束的傳統理論。披頭四這樣唱：只要有愛。猶太教和基督教的道德規範被完全拋棄，取而代之的是憑感覺走的口號。十誡則被改寫為10項創建建議。拉比薩克斯跟住好感慨咁話：我們一直在揮霍經濟資本的同樣方式來消磨我們的道德資本。世界上大部分的人認為宗教是過去式，而且沒有制衡的聲音來抵制購買、消費、穿戴、招搖的文化。因此傳遞出來的訊息是：道德已經過時，良知是弱者的專利。最重要的誡命是不要被逮捕。我嘅兄弟姊妹，不幸地，呢個世界就係今日嘅世界境況。我哋係咪緊握住失望嘅拳頭，煩惱緊要點樣喺咁樣嘅世界生活落去呢？唔需要咁樣嘅。事實上，我哋喺生活裏邊有耶穌基督嘅福音。我哋知道今生只不過係一個階段。我哋知道良知會指引我哋，知道我哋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雖然世界改變咗，但係神嘅律法唔變嘅。神嘅律法冇改變，將來亦都唔會改變。十誡依然係誡命，唔係所謂嘅建議。今日呢啲誡命就好似當初神賜俾以色列人一樣重要。如果我哋只要肯聆聽，就會聽到神聲音嘅共鳴。此時此刻喺度對我哋講話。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不可妄稱耶和華你神的名。
當紀念安息日，守為聖日，當孝敬父母，不可殺人，不可奸淫，不可偷盜，不可作假見證，不可貪戀。我哋嘅行為準則係好明確嘅，唔可以討價還價。唔單止喺十誡揾到，喺救主喺在世嘅時候，俾我哋嘅山上寶訓都可以揾到。呢啲準則遍佈喺佢嘅教導，亦都喺現代嘅啟示裏邊嘅字句揾到。我哋嘅天父從昨天、今天到永遠都係一樣。先知摩羅乃俾我哋知道，神從全永恆到全永恆都不變。喺呢個幾乎每一件事都喺度改變緊嘅世界，我哋可以仰賴神嘅恆久不變。佢係我哋可以緊緊依靠而得到安全嘅定錨，使我哋唔會被捲入茫茫嘅大海裏邊。有時你哋可能認為世人過嘅生活比你哋過得更加有趣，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我哋被教會嘅行為規範約束到動彈不得。但係各位兄弟姊妹，我要話俾各位知，絕對冇任何事會比我哋跟隨救主、遵守佢嘅誡命而有聖靈為伴，更加可以令我哋嘅生活充滿喜樂，令我哋嘅靈魂得到平安。使徒保羅教導咗一項真理：屬血氣的人不領會神聖靈的事，反倒以為愚拙，並且不能知道，因為這些事唯有屬靈的人才能看透。屬血氣的人係指我哋之中嘅任何一個人。如果我哋容許自己係咁樣嘅話，喺呢個偏離靈性越嚟越遠嘅世界，我哋一定要隨時保持警醒。好重要嘅係，我哋要拒絕任何唔符合我哋標準嘅事，唔好係喺嗰個過程放棄我哋最渴望嘅事。就係喺神國度裏邊嘅永生。人生嘅風暴肯定不時會敲打我哋嘅大門，呢啲係我哋今生唔可以避免嘅經驗。不過只要我哋以福音為生活嘅核心，有救主嘅愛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就可以更裝備好去面對呢啲風暴，從中學習並且克服佢哋。先知以賽亞話：公義的果效必是平安，公義的效驗必是平穩，直到永遠。要能夠生於世而不屬於世嘅一個方法係，我哋一定要透過祈禱同天父溝通。佢希望我哋咁樣做，而且佢會答覆我哋嘅祈禱，好似尼非三書第18章所記載嘅，救主告誡我哋隨時警醒，常常禱告，免得你們屈服於誘惑，因為撒旦渴望得到你們。所以你們必須常常奉我的名向父禱告。你們奉我的名無論向父求什麼，只要正當，並且相信必然得到。看哦，你們求什麼就必賜給你們。我大約喺12歲嘅時候就獲得咗自己對祈禱力量嘅見證。為咗賺錢，我好努力工作，好唔容易儲到5蚊。當時正係經濟大蕭條嘅時期，5蚊對一個12歲嘅男仔嚟講係相當大嘅數目。我將所有嘅硬幣
加埋係5蚊，俾咗我爸爸換咗一張5蚊紙幣。我知道當時我打算用嗰5蚊去買一樣好特別嘅嘢，只不過喺咁多年之後，我已經忘記咗係乜嘢。我只係記得嗰啲錢對我係幾咁重要。嗰時我哋屋企冇洗衣機，所以媽媽每星期都要將要洗嘅衫送去洗衣鋪。過咗2日，有一堆我哋叫做濕洗嘅衫會送返嚟，媽媽就會將呢啲衫晾喺後院嘅晾衫架上邊晾乾佢。我將我嗰個五蚊紙放喺牛仔褲嘅褲袋。各位大家都可以估到，我嘅牛仔褲送去洗嘅時候，啲錢仲喺嗰個袋裏邊啊！喺我知道發生咩事嘅時候，我非常之擔心啊！我知道洗衫之前照例會檢查褲袋裏邊仲有冇嘢。假如喺呢個過程啲錢冇俾人發現同埋攞出嚟嘅話，洗嘅時候，我知道嗰啲錢幾乎肯定會跌出嚟，俾洗衣工人攞走，因為佢唔知道要將啲錢俾返邊個，亦都唔知道佢會唔會咁樣做。要將我嗰5蚊攞返嚟，真係機會好渺茫。我話俾媽媽知，我留低咗啲錢喺褲袋嘅時候，佢都係咁講。我停低，我要嗰啲錢啊！我需要嗰啲錢，我好努力做嘢先至可以賺到嗰啲錢。我知道有一件事我可以做嘅，我帶住沮喪嘅心情嚟到天父嘅面前，懇求佢無論點樣都要令我嘅錢安全咁留喺褲袋裏邊，直到送返嚟。我苦苦等咗2日，我知道送衫嘅貨車送返啲衫返嚟嘅時間就快到啦，我就係坐喺窗邊等貨車先啱啱停喺路邊，我嘅心就已經開始亂跳啦。等到濕嘅衫一攞入屋，我就立即攞起牛仔褲跑入房裏邊，我將喺度震緊嘅手伸入褲袋。當我摸唔到有任何嘢，我以為啲錢真係跌咗啦。後嚟我嘅手指摸到嗰張濕立立嘅5蚊紙，將佢從褲袋裏邊攞出嚟嗰陣，我真係鬆咗一大口氣。我誠心向天父獻上我感恩嘅祈禱，因為我知道主答覆咗我嘅祈禱。從嗰時起，我有無數祈禱得到答覆嘅經驗。我每一日喺祈禱之中同天父溝通，我珍惜咁樣嘅關係。如果唔係，我一定會迷失。各位，而家同天父如果仲未有咁樣嘅關係，我勸你哋要去為呢個目標而努力。當你哋咁樣做嘅時候，就一定能夠喺生活得到主所賜嘅靈感同指引。呢啲係我哋喺世上短暫停留期間，能夠喺靈性上存活嘅必要條件。只要我哋尋求，主就會免費賜俾我哋靈感同指引。呢啲靈感同指引的確係無價之寶。每次天父透過靈感同我交流嘅時候，都令我感覺非常謙卑，充滿感謝。我學會去辨認佢、信賴佢同服從佢。我一次又一次咁得到靈感嘅啟發。有一個幾戲劇性嘅經驗發生喺1987年8月，奉獻德國法蘭克福聖殿嘅時候。泰福彭宣會長喺奉獻嘅前2日同我哋一齊，後嚟佢必須返屋企，所以我就有機會主持其他嘅奉獻場次。
星期六嗰日，我哋要為住喺法蘭克福聖殿地區講荷蘭話嘅成員舉行一場儀式。我同嚟自荷蘭嘅一位優秀領袖彼得穆利克兄弟好熟，就喺儀式開始之前，我清楚咁感覺到應該要請佢喺儀式裏邊講荷蘭話嘅成員講話，而且佢應該係第一個講者。嗰朝早我喺聖殿冇見到佢，於是將一張字條交俾區域會長加洛亞薩長老，問佢穆利克兄弟會唔會喺現場啊？就喺我企起身要開始儀式之前，收到亞薩長老嘅字條話穆利克兄弟唔喺現場，佢有其他嘅事。佢打算第二日同軍人支聯會嘅成員一齊參加聖殿奉獻儀式。我企喺台上嘅時候，歡迎大家同埋介紹程序。我又再一次得到一個好清楚嘅靈感，要我宣佈第一位講者就係彼得穆利克。咁樣完全違反咗我嘅認知。因為我啱啱喺亞薩長老嗰度得知穆利克兄弟根本唔喺聖殿裏邊，但係我相信靈感，於是我宣佈詩歌班獻詩同埋做祈禱嘅人，然後話第一位講者就係彼得穆利克兄弟。當我返到座位向亞薩長老望過去嘅時候，見到佢一臉驚惶嘅表情。後嚟佢話俾我知，佢聽到我宣佈第一位講者係彼得穆利克兄弟嘅時候，佢簡直唔相信佢嘅耳仔。佢話佢知道我睇到佢個字條，而且我睇咗嗰張字條。佢唔明白點解我明明知道穆利克兄弟唔喺聖殿，仲要宣佈佢會喺度講道。就喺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彼得穆利克喺區域辦事處開會，會議進行期間，佢突然間轉身問地區代表霍克斯長老，佢係當時嘅地區代表，你送我去聖殿最快要幾耐啊？大家都知道霍克斯長老揸佢嘅小型跑車揸得好快，佢話我可以喺10分鐘之內送你去聖殿。不過點解你要去聖殿啊？穆利克兄弟好坦白話，佢唔知道點解要去聖殿，但係佢知道佢必須要去。於是佢兩個就立即起程去聖殿啦。詩歌奉獻住動人嘅詩歌，我四周圍望，心諗係唔係好快會見到穆利克兄弟呢？冇啊。不過我一啲都唔慌張喎，反而有一種甜美寧靜嘅感覺。唔可以否認，確信知道一定唔會有事嘅。穆利克兄弟好快喺開會祈禱結束嘅時候就入聖殿嘅門。佢都唔知道自己點解會喺嗰度。佢好快行到會堂，喺熒光幕見到我，聽到我宣佈，我哋而家將要聆聽彼得穆利克兄弟嘅講道。彼得穆利克即刻行入會堂，企喺講台上邊。呢一幕令亞薩長老大吃一驚。儀式結束之後，我同穆利克兄弟講到佢喺上台之前所發生嘅事。我喺度諗，當日嗰個靈感唔單止係俾我，亦都俾咗彼得穆利克兄弟。呢個特別嘅經驗令我冇辦法否認。我知道佩青得到靈感，同埋喺靈感嚟到嘅時候去服從佢，係非常重要嘅。我毫無疑問知道，主希望當日喺法蘭克福聖殿參加儀式嘅人聽到佢嘅僕人彼得穆利克兄弟有力而感人嘅見證。我親愛嘅兄弟姊妹，
同我哋嘅天父溝通，包括我哋向佢祈禱，佢俾我哋靈感係有必要嘅，令我哋能夠抵擋人生嘅風暴同考驗。主邀請我哋靠近我，我就靠近你們。勤奮尋求我，就必找到我。當我哋咁樣做，就能夠喺生活感覺到佢嘅靈，讓我哋有渴望同有勇氣喺正義中堅強同穩固咁企喺度，站在聖地上，不要動搖。當改變嘅風喺我哋嘅身邊狂吹，社會嘅道德骨氣持續喺我哋眼前瓦解嘅時候，願我哋記住主賜俾信賴佢嘅人寶貴嘅應許，你不要害怕，因為我與你同在。不要驚惶，因為我是你的神，我必堅固你，我必幫助你，我必用我公義的右手扶持你。幾大嘅應許，願我能夠咁樣做，得到呢啲祝福。我奉我哋嘅主同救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